Hello，大家歡迎收睇堅持開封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狂獸獵人格力文嘅 Bullway。咁啊，照舊都係鐵盒版啦。咁啊，而家睇下隻碟未開封之前嗰個樣啦。咁樣咧，正面咧就係有格力文個樣啦吓。咁佢呢一度咧，上面嗰啲例牌嘢咧，佢都係唔係用咗呢個嘅平時嗰啲黑色同埋銀色咁樣啦，係啦。佢係同呢一個嘅嗰個鐵盒咧係連接咗啦。咁個處理手法咧就同毒魔咧終極一武咧係一樣嘅。係啦，即係嗰個鐵盒嘅部分咧就延伸咗落去嗰個嘅，即係呢啲即係連接咗咧嗰個例牌嘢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佢下面呢度咧就冇連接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純粹係用黑色底咁樣，即係講翻就係 Craven 係啦，希望冇讀錯係啦 ，Craven the Hunter 咁樣。咁同埋咧佢而家咧就格力文咁啦，咁但係咧亞視咧咁啊，佢嘅翻譯咧就係克雷文嘅，我記得係啦 Craven。跟住台灣好似又唔同噶嘛，我記得個譯名，但係我唔記得咗係乜嘢啦，已經台灣譯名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叫開咧就克雷文咁樣咯。咁啊，講翻隻碟先。咁啊，例牌嘢啦，英文標題啦，跟住呢一度咧就有個中文標貼啦 ，4K UHD 加 BD 雙碟鐵盒裝，狂獸獵人格力文2級 B。咁啊 Sony 嘅碟就係由 Mentalab 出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而家未拆開咧，佢已經呢度係好多骷髏骨頭喺度啊！即係其實幾型嘅，我覺得呢個鐵盒，即係嗰陣時未知道係咩樣，後來就知道啦，係啦，即係開始出咗啲設計圖咁樣咧，大約知道係咩樣都 OK 嘅，係啦。但係就佢呢個係好明顯個設計咧，就係嗰啲用一個真人圖再加少少 art 嘅嘢咁樣拼砌咁樣咯，係啦，就唔同摩比斯嗰啲咧畫嗰啲咧，我自己開心啲嘅係，咁但係呢個都 OK。即係好過咧，有個版本咧話係佢係坐喺張凳度咁樣嗰個咧，嗰個就唔好搞啦。咁啊，正面就係咁啦，側邊咁側邊咧就有個 logo 啦，咁啊同埋 Sony logo 啦。跟住後面咧就係劇照就冇啦，咁但係咧就有呢幅圖犀利啦。呢幅圖咧，我記得係咪？我記得有啲人咧即係有啲 Bullway 咧係呢一個封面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呢幅圖咁樣嘅。咁其實幾即係呢個即係海報式嘅感覺啦嚇，即係俾人哋個感覺係即係海報式嘅 feel 咁樣，即係海報即係電影海報設計咁樣啦，個排位係咁啊，其實幾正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啲簡介啦，跟住落嚟呢度咧，佢就有一啲嘅即係話俾人哋聽咧嗰啲 bonus 啦，即係額外收錄嘅嘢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佢今次排位幾特別啊，即係佢係呢度係人啦，跟住呢度即係側埋一邊咁樣咯，咁啊跟住下邊落到嚟呢度下邊都係嗰啲例牌嘢噶啦，跟住呢度下邊就係話俾人哋聽語言有邊啲，字幕有邊啲，跟住同埋咧即係同埋畫面比例嗰啲啦，咁跟住咧呢套嘢就127分鐘啦，跟住下邊呢啲就係嗰啲製作單位，咁啊全驅碼啦，咁啊大約隻碟未開封之前咧就係咁噶啦，咁而家開封咗佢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就開封咗隻碟啦。咁啊頭先咧就俾大家睇漏咗啦，就原來上面咧佢呢一度咧就唔係求其一個黑色間嚟噶噃，佢係有啲好似一個嗰啲箱啊，即係箱螺絲咁樣咧，即係灰灰地色咁樣咧，係啦，即係有少少係想做一個金屬咁，好似即係啲獵人啊去打獵，即係有個箱咁樣係啦，嗰啲 feel 嚟嘅。跟住同埋下面咧都係一樣嘅，即係唔係話求其一個黑間咁喎，咁啊幾特別嘅，我自己覺得係啦。咁就同埋都係要讚下呢樣嘢，就係佢冇 Bull Tab 啊，唔使捽啊，正啊！即係之前嗰啲咧，成日都要黐個 Bull Tab 喺呢個位咧，即係唔知做乜嘅咁樣，即係可能佢想固定佢咁樣。咁但係就其實你嗰啲歪少少都唔緊要啦，係嘛？即係你又唔係人哋嗰啲咧，要連接翻去咁樣。咁所以就呢度值得一讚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就拆住，即係而家就拎埋嗰個背紙啦嚇，我叫呢個嘢做係啦，即係嗰個背紙就拎開咗啦。咁啊，成個鐵盒就係咁啦。用咗嘅咁啊，佢用嘅呢個係鞋面啦。咁其實就佢冇乜閃靈靈嘅感覺嘅。咁即係如果你話閃靈靈嘅感覺咧，就閃咗落對眼度咯。其實我而家即係啦，即係揾啲光咧照下佢咧，你睇實物咧，其實佢係得隻眼會閃嘅啫，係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就呢啲都呢度都會閃嘅，係啦。即係呢個位同埋即係呢條鏈啊，佢條頸鏈同埋嗰對眼咧會閃之外咧，其他嗰啲就唔會閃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正面就係咁啦，側邊俾大家睇多次啦。後面後面都幾型仔係啦，即係好多骷髏骨頭，然之後佢自己坐住張凳咁樣，咁啊其實幾型嘅。咁同埋就佢嘅故事咧，就點講咧？有啲人話將佢變做動保，即係話Sony 咧將晒啲奸角變晒好人唔使做啦咁樣。
咁其實佢又唔係亂咁變嘅，即係你摩比斯，如果你有睇動畫版，其實佢都係佢最後佢都唔想傷害人，佢匿咗去個洞穴嗰度係自己瞓長覺㗎喎，寧願跟住同埋就克雷文咧都即係點講，佢唔係話嗰啲大奸大惡嗰啲嚟嘅，即係如果你有睇動畫嘅話係啦，即係我唔知漫畫係點啦，咁總之睇動畫咧，其實佢係好愛佢嘅卡尼普索㗎嘛，我記得係，咁所以就同埋蜘蛛俠出現咗變異反應咧，佢係即係多咗4對手啊，即係總共6隻手咁樣咧嘅時候啦，我有冇記錯啊？係6隻手定係即係定係4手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即係總之蜘蛛俠咧嗰個基因突變啊，佢再咁其實咧佢係有份幫手噶喎，係咯。咁所以我又覺得你將佢變做一個好似好人咁一個角色，其實係呢啲係動畫版都有做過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又佢而家將佢拍做一個電影即係真人電影版，咁我又覺得都合情合理喎。即係佢唔係揀嗰啲話咩綠魔啊，綠魔變好人啊咁樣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當然啦，綠魔嗰啲有啲角色就喺即係喺 MCU 嗰邊啊嘛。咁但係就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佢變動保人士，我又覺得 OK 喎，真係，因為其實佢唔係真係一個大奸大惡嗰隻嚟噶嘛。如果你睇動畫版嘅話，係咯。咁啊，所以我又覺得 OK。咁啊，而家就打開裏面睇下先。咁裏面咧，咦，裏面就真係畫嘅喎，跟住隻碟就反咗啦。咁啊，整翻過嚟，咁啊呢隻就係 4K 碟啦，有克雷文個樣喺前面啦，咁啊係一隻彩碟啦，咁我自己覺得幾正嘅。跟住呢隻咧就係 Blu-ray 嗰隻碟啦，咁就佢唔係求其喺嗰個劇照嗰度 cap 出嚟啦，即係都屬於一個海報咁樣拼砌出嚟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跟住落嚟咧，佢嗰啲即係個背景嗰啲咧，佢啲設計咧就係一啲鹿角係啦，定係一啲骨頭啊咁樣拼砌出嚟咁樣似鹿角咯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即係似係佢，即係坐住呢啲咧，係好似嗰啲咩鹿角咧拼，即係人哋會打獵咧就捉啲鹿咧，跟住嗰啲鹿角咧就拼砌出嚟咁樣嘅嘢咁樣。咁我初咧，其實咧我見到咧，以為佢兩邊好似一樣咁啊，會唔會係倒轉嚟用咁樣咧？跟住唔係喎，佢呢邊咧即係就咁睇好似一樣，咁但係有啲嘢又唔同嘅喎，即係佢係呢一度咧同埋呢一度咧係唔同咁樣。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留意睇咧，即係以為咧佢將畫咗一邊，將呢邊複製過嚟搞掂咁樣，即係鏡像顛倒咧就解決咗㗎啦，真係。咁但係佢唔係啦，即係佢都上色係有分別嘅，係啦，咁啊都 OK，即係可能點講啊，始終都係呢個索尼即係 Sony 蜘蛛宇宙嘅最後一步啊。咁啊 OK 好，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。咁多觀眾咁啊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可以撳 like 或者 share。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。咁啊，我而家咧都要去欣賞呢套嘢啦。我哋有條片翻嚟再見。咁多位，拜拜。